喂，hello，大家又有八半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嚟拍片啦，咁我都好耐冇拍片啦。大家係咪覺得呢件衫好熟悉咧？冇錯，就係上年嗰件衫，冇變過，一年冇換過新衫，所以快啲訂閱支持下八半啦，係咪先？講下正題，咁好多人會發現或者覺得或者想知點解我會突然間退出咗 YouTube 或者直情冇拍片啊？咁其實最主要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喺差唔多六七月左右發現咗我對拍片冇咁熱愛，同埋剪片呢啲方面咧都冇咁enjoy，所以咧我就停咗呢個事情一段時間，都差不多成年大半年啦，應該距離今日3月啊，唔係，係3月26定唔知27定唔知28。咁放心嘅大家，咁我嚟緊咧都會繼續回歸翻呢個 YouTube 啦，繼續拍翻啲好笑嘅片啦。但可能搞笑片就冇出咁多，因為我個腦轉唔係好到，我將我真係覺得好笑嘅嘢都 share 咗出嚟。但放心，我盡力用腦諗，我一定會諗到一啲好笑，跟住再拍出嚟。唔好笑嘅都可能都會，因為我唔知大家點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講第二樣嘢啦，第二樣嘢就係講一講我未來拍啲咩片啦。咁我頭先都講咗係會拍搞笑片啦。咁第二會拍咧就係會開一個新嘅一個節目，但係就唔講住啦，係咪先？咁講咗冇意思啦，咁你到時睇咗咪冇咁驚喜咯。要俾 surprise 俾公眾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第三就係拍我呢個基本上冇乜點拍過，喺呢10條片8條片，仲有係冇拍過嘅，咁就係我嘅日常生活啦。咁點解想拍日常生活咧？其實我一開初咧想拍片就係想記錄下自己生活啦，但係發現咗我出咗第一條搞笑片之後都還不錯，跟住我就慢慢去咗拍少少咁樣搞笑片，但後來越嚟越諗唔到，所以就停咗拍啦。同埋熱愛未去到，已經冇咁多，所以就停咗。唔緊要，但而家熱愛翻晒嚟，同你講熱愛在這，係咯，慢慢拭目以待我未來出嘅片啦。咁係咯，希望會更加優質。我嘅剪片技術應該都好咗好多，我諗。咁我都好好奇佢點解可以做到冇出片都可以突然間突破咗100 follow 啊！但係呢個唔係重點，好冇？唔係呢條片嘅重點，所以等下條片或者下一條片再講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今日做呢度，放心，我一定會繼續出片嘅，拭目以待啦，拜拜。